人置業，悠遊專業。各位香港嘅朋友，大家好，我係悠悠。今日帶大家睇下一個香港人喺珠海買得最多，亦都係攞咗2025年珠海西區銷售冠軍嘅樓盤——華發金灣府。咁無論咧你係想養老定係度假啦，呢個樓盤都一定值得你睇到最後。當然啦，睇呢條片嘅朋友，我哋仲有額外嘅專屬福利。好多香港嘅朋友都知道啦，而家越嚟越多嘅港人選擇北上珠海養老度假，到底佢有啲咩魔力？今日 Yoyo 就帶大家全方面咁了解一下。首先就係交通方面啦，金灣府呢個地段真係做到香港往返零壓力。首先從呢度出發，全程大路高速，45分鐘就可以直達港珠澳大橋口岸，自己開車半個鐘就可以到東涌啦。咁唔想開車嘅話呢，樓下就有巴士專線，非常方便。仲有呢度20分鐘就可以開到錦灣機場，全國任飛，想去邊度旅行隨時出發。仲有金灣本身就係珠海市嘅幾何中心，去邊度都係半個鐘頭左右。而且有發達嘅高速路網，去廣州、深圳、中山、佛山、江門都非常之近。講完交通，我哋嚟講下環境。金灣區有好多公園，人均陸地面積十分高，PM2.5濃度常年排全國前列，空氣好到可以裝罐的去賣。而且成個城區非常新，基本上冇咩工地啦，冇噪音，非常安靜，邊度都係乾乾淨淨。而且金灣仲有一個特色，就係擁有非常之豐富嘅海灘資源，濱海綠道沿海而建。散步、踩單車、睇日落都特別舒服。周邊金沙灘、華世基沙灘沙質細幼，海景乾淨。退潮仲可以趕海執貝殼，開車過去只要15分鐘，真係想去就去，每一日都係喺度度假。睇下配套方面，3公里內就有華發商都、寶路城兩大商業地標。無論係想買日常用品、新鮮食材，定係想同屋企人食餐大嘅睇場戲，都唔使走遠。小區仲有社區底商。平時買支水、買啲日用品，落樓就搞得掂啦。當然，如果你住得耐嘅話呢，咁你一定會中意上網購啦，又平，選擇又多，直情送上門，樓都唔使落啦。仲有市民服務中心、圖書館、歌劇院呢啲城市級配套，全部聚集喺項目周邊。未來呢度仲會有一個上億級投入嘅體育中心，真係要咩有咩，非常自在。跟住醫療保障方面，金灣府附近就有間3甲醫院，1公里內有社區醫療店。平時有個頭暈身㷫啊、睇病都好方便㗎。最關鍵係市區仲有3甲醫院可以用香港長者醫療券。冇錯，香港長者每年都有醫療券，喺呢度都可以直接用。睇牙、眼科、體檢都得，費用比香港平好多，仲唔使排隊，唔使等位。可以睇出金灣呢個地方呢，無論係交通、環境定係醫療配套，方方面面都非常之適合香港人嚟長住㗎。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再嚟睇下金灣府呢個樓盤有咩亮點。大家而家睇到嘅咧係一個酒店式嘅落客區域，我哋成個項目咧都係酒店式嘅度假風格。門樓闊36米，兩邊對稱咁樣種住2棵羅漢松，寓意長壽安康、招財納福。咁呢邊咧有我哋設計師精心設計嘅藍鑽石材水舞牆，包括大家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大門嘅樓面用嘅都係溫德滿灰石材。咁以上呢啲咧都係為咗俾我哋業主營造出一種尊貴嘅歸家儀式感。仲有呢個由國際級設計團隊打造嘅門樓頂蓋，採天隨象、地成輝，一概納乾坤之意，造型大氣，寓意華貴。首先，我哋呢度啲裝修同樣係非常之豪華有品味。大堂背景牆選用嘅香格里拉翡翠石材，牆面石材用到嘅係貝金米黃色，地面鋪設意大利網紋灰瓷磚，再搭配藝術漆天花同埋古銅色不鏽鋼裝飾線。成個大堂嘅色調協調統一，俾人一種優雅又貴氣嘅感覺。跟住入到負一層，呢度係有一個9米雙層挑高嘅設計，將開闊視野同埋景觀資源完美融合。跟住落嚟，我哋去睇下呢度有咩功能性嘅配套。呢邊咧係有到一個棋牌室兼茶室，咁中意打麻雀或者中意飲茶嘅朋友咧，呢度就好啱你啦。落樓咧就可以享受得到，唔使再出去揾啦。向前行咧係一個我哋為女性業主打造嘅90平方嘅瑜伽室。咁目前我哋喺呢度已經開展咗非常之多嘅社群活動㗎啦，包括其實有好多香港嘅運動員都喺呢度參加社群活動。瑜伽室出嚟咧就係我哋一個中央庭院啦，呢邊同樣係用藍鑽石材打造嘅水舞牆。庭院嘅中間有2棵鐵冬青同埋烏桕，佢哋嘅存在係令到我哋嘅庭院四季如春㗎。庭院接落嘅咧係有到一個140平方嘅健身房，呢邊咧有有氧區、器械區同啞鈴區嘅，基本上可以滿足晒我哋健身人士嘅需求。咁唔中意器械嘅朋友都可以揀游水㗎。喺我哋健身房隔離就係一個標準尺寸嘅猴窩泳池，
咁我哋咧都係金灣少有嘅有室內泳池嘅項目。喺金灣呢種品味嘅會所係少之又少噶，大家可以對比一下。喺香港恒溫泳池單次消費都要幾百，私人會所月費閒閒地都要幾千蚊，單獨辦一張健身房嘅年卡都要上萬啊！而呢度咧，我哋嘅業主有非常之大嘅優惠，落樓就可以享受得到啦。而家金灣府在售嘅產品就係呢棟 A9 樓王啦。根據最新數據，係今年第一季金灣最熱銷嘅產品。到底佢點解會有咁大嘅吸引力？我哋一齊去睇下。Let's go！ 而家帶大家睇嘅咧係一個91平方嘅示範單位。咁呢邊咧為大家配咗一個指紋鎖同埋密碼鎖嘅。咁入戶呢度咧同樣留咗一個空間俾大家可以做一個入戶鞋櫃。咁呢個空間咧可以放得落40對鞋或者係8個行李箱嘅空間㗎。咁鞋櫃嘅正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呢度為大家配咗鏡櫃同埋大品牌嘅衛浴3件套，成個裝修風格係非常之簡潔時尚嘅。呢個戶型之所以咁受香港朋友歡迎，係因為佢有一個5.7米嘅大橫廳，俾你一種千尺豪宅嘅感覺。可以睇到成個客廳空間非常闊落，採光通風一流，平時親戚朋友過嚟聚下，多人都坐得落。呢個陽台咧係交樓嗰陣時，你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樣進行封窗處理㗎。咁呢個就變成你嘅室內空間啦，你可以喺度養寵物啊、做豬或者係同小朋友喺呢度玩都可以㗎。橫廳連住我哋嘅 U 型廚房，咁我哋喺配置方面咧都係非常之抌本嘅，用材用料都係大品牌，質感都零舍唔同㗎，連洗碗機都幫你配好晒啦。仲有呢個3面操作台，成2米幾長，大把空間俾你施展廚藝啦。我哋仲特登配咗移動玻璃門，炒餸油煙大嗰陣咧，一拉埋就變咗封閉式廚房噶啦。呢間房我哋示範單位咧打通咗一埲牆，作為一個多功能室去使用。當然啦，如果你想要一個單獨嘅空間嘅話咧，喺交樓嗰陣時呢度都係一個正常嘅房間嚟噶。向入行左右手兩邊咧係2間客臥，如果屋企有多小朋友嘅話咧就唔使爭啦。跟住就係我哋最重要嘅主人間啦。呢度配咗270度嘅轉角飄窗，呢個飄窗位咧可以做一個茶台，咁平時咧你就可以坐喺度邊嘆茶邊欣賞城市景觀啦。咁入面咧就係獨立嘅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呢個衣帽間係非常之闊落噶，每個儲物格都專門設計過。睇完呢套最受香港朋友歡迎嘅戶型，跟住我哋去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呢套就係我哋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啦，你喺呢度睇到嘅所有配置喺交樓嗰陣時都會俾晒你噶。首先係入戶同客廳，入戶門用嘅係鋼製防火門，仲配埋指紋密碼鎖，安全又方便。玄關呢邊咧就預留咗位置俾你放櫃嘅，非常實用。然後我哋睇到地面鋪嘅係61.2米嘅大地磚，睇上去闊落有氣派。仲有我哋嘅全屋同埋客廳房間都配備咗格力中央空調，降溫快，仲好慳電添。跟住到廚房，方太抽油煙機、爐具同埋大容量嘅洗碗機3件套全部配齊，仲裝埋涼把俾你，夏天煮飯都唔會焗熱。預留雙門雪櫃位，仲有防滑地磚同埋防水台面，襟用又易清潔。再到洗手間，用嘅係國際品牌衛浴3件套，襟用意大利。沖涼房係隔開嘅，乾濕分離，仲配埋浴霸，冬天沖涼都唔會凍啦。鏡櫃加洗手盆都幫你做埋啦。地面牆身係雙重防水嘅，完全唔使擔心滲漏問題。最後到房間，全部裝咗靜音門窗，隔音效果冇得彈。牆身用環保乳膠漆，地面係強化複合木地板，住得安心又舒適。每間房都有飄窗，全屋空間使用率超過100%。嗱，我哋嚟總結一下，全屋都係大品牌用料，收納空間規劃合理又夠用，每個細節做工都好紮實㗎，買咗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啦。跟住落嚟，我哋邀請咗華發金灣府嘅負責人余經理同我哋解答一啲大家關心嘅問題啦。咁余經理你好，你好，我係華發金灣府嘅銷售負責人。然之後咧，我哋今日企喺呢度咧，其實幫大家咧想至華發金灣府嘅朋友咧進行相應嘅疑問嘅解答嘅。咁我就直接一啲啦。咁啱啱咧，我哋睇到嗰套91戶型咧，好多朋友都好關心喎。咁佢而家係賣緊幾多錢咧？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我哋非常熱銷嘅戶型啦。咁佢總價咧大概係160萬左右啦。咁佢嘅首付咧大概係25萬左右啦。咁佢嘅月供咧大概係6800蚊人仔就可以搞掂噶啦。哇！咁其實真係非常之抵啦。啱啱余經理都有講到，我呢個戶型賣得係非常之好啊。係啊。咁既然佢賣得咁好，會唔會到時候我哋啲觀眾過嚟睇樓嘅時候，嗰啲好嘅樓層都揀晒啦？咁咧其實依家其實銷售情況確實係非常之好嘅，但係咧我哋針對呢一次視頻嘅朋友咧，預留咗啲非常熱門嘅樓層啦。咁如果睇咗我哋呢條視頻嘅觀眾朋友咧嚟到我哋現場咧，其實都係會有一啲非常之靚嘅樓層可以揀到嘅。
哇！你睇幾 sweet。咁我想問下啦，如果我哋嘅朋友喺視頻底下留言咧，話我想嚟睇樓嘅話咧，可唔可以有啲額外嘅優惠同埋專屬嘅禮品俾佢哋咧？如果關注我哋呢個戶型嘅朋友，關注我呢個樓盤朋友咧，咁就要聯繫私信聯繫翻我哋嘅主播啦。咁咧嚟到我哋現場咧，亦都會享有8重嘅好禮嘅優惠嘅。而家同時咧，我哋會安排專人去接待，進行 VIP 接待啦，包括售前嘅計價啦、睇樓啦、分析啦等等包括售後嘅履約啦、做公證啦等等一啲手續咧，我哋都會全程安排人去跟進嘅，呢個可以放心。嗱，其實真係非常之抵啦！你睇下專屬嘅房源、專屬嘅禮品，加上專屬嘅服務，咁各位香港嘅朋友，如果想嚟睇樓嘅話咧，唔好錯過啦！咁我哋前面都講咗咁多啦，接下嚟我哋邀請咗我哋金灣府嘅業主李小姐嚟同我哋傾一下點解佢會選擇喺我哋金灣府置業咧？咁李小姐你好，你好。咁我哋咧嚟傾一下簡單嘅傾幾個問題啊。咁比如話咧，先講點解你會選擇喺我哋金灣府置業咧？其實咧，當日我嚟金灣府，我冇諗住買嘅，我係諗住嚟租樓嘅。但係後尾咧，就啲朋友帶我嚟睇，咁啊睇完一個盤又一個盤，跟住嚟到之後咧，咦，我發覺呢個盤唔錯喎。咁當時我所以就決定買樓啦，就係即係決定博取埋呢度。首先出邊嗰個公園啦，嗰個公園都好吸引我啦，同埋呢度個書吧又好似好靚啊，仲有跟住上去睇咧，就覺得嗰度啲用料好好啊，同埋嗰個戶型都好啱我咯。咁李小姐，我想問下咧，你平時往返我哋珠海嘅交通用嘅係咩交通工具咧？我係自己揸車嘅。自己揸車，咁從你住嘅地方咧過嚟金灣大概係幾耐？由我屋企過嚟呢度個半鐘，個半鐘就。即係你喺香港邊度啊？我喺大圍。大圍，大圍揸到過嚟金灣先個半鐘。係啊，係啊。哇，咁其實都好近喎，因為我屋企喺東涌嘅，咁好似行港珠澳大橋啦，坐車大概係45分鐘左右，咁嚟到我哋香洲區其實總嘅成個車程大概都係1個鐘多啲，咁其實加埋你嚟到金灣先個半鐘，咁呢個交通等於你喺香港其實呢個通勤時間係好短嘅喎。係。咁你喺珠海呢邊揸車，你覺得有咩體會咧？比如話同香港有咩區別對你？非常好啦，啲路又闊啲啦，路又闊，車又少啦，人又少啦，好舒服咯。總之呢度揸車，停車費仲平好多。冇錯啊，係啊，香港好貴啊，真係好貴。香港停車真係好貴啊！通勤時間啱啱話個半鐘，咁我哋其實個半鐘差唔多都可以去到深圳啊。但係你知唔知深圳嘅房價係我哋呢邊嘅4、5倍？咁犀利？係差非常之遠嘅同樣嘅通勤時間。所以我覺得呢個應該都係非常之香港嘅朋友選擇我哋嚟金灣買房嘅一個原因。所以我係唔敢去深圳揸車嘅，太多人、太多車，又太多電瓶啦。唔習慣。係啊，一啲都唔得，我唔會咯嚇。係啊，其實同埋咧，我發覺咧喺金灣呢度住咧，無論你去邊一個點咧，大概都係半個鐘嘅啫。所以我覺得好方便。譬如我落去橫琴又係半個鐘度，半個鐘左右。係啊，去到香洲嗰度又係半個鐘，去到山姆嗰頭坦洲又半個鐘，所以我變咗呢好似一個中心點咁。中心點咁樣，去邊度都好方便。係啦。所以你覺得係我哋珠海生活咧，咁除咗我哋，譬如話揸車方便啦，咁仲有其他咩方面咧？譬如話 shopping 方面啊，通常個個都上網㗎啦，而家都係淘寶。係啊，咁啊佢成送到去我屋企咁樣，要換又方便，咁樣都幾好啊。以前香港就要去嗰啲集運倉嗰度攞咯，自己自提點嗰啲攞咯。真係唔會送貨上門嘅？冇冇送貨上門。咁好似食方面咧，你平時如果話喺呢邊，譬如你已經住咗一段時間啦嘛，係咪啊？你會去邊度話食嘢比較多咧？暫時都係呢一區啦。如果啲朋友嚟咧，就會去遠啲啊，去香洲區啊，又或者去斗門啊，再遠啲可以去中山啊咁樣咯。呢度去中山其實都好方便，係都好近嘅啫。其實應該揸車1個鐘都唔使吧？嗱，譬如我揸車去坦洲、去山姆嗰度買嘢咁啦嚇，都係半個鐘啫嘛呢度。你中唔中意行公園、行山？我最中意睇日落，最中意睇日落。係啊，咁我覺得金灣肯定有非常之多嘅地方適合你。係啊，係咪？係啊。有冇啲去過啲咩地方？我有去我去過木頭涌嗰邊啦，木頭涌好去過金沙灣，係咪金沙灣？我都唔記得咗。仲有呢個橫金沙灘，仲有個橫石基係啦咁樣咯。就算我哋就咁坐出邊啊，我哋而家呢度出邊嗰度咧，我都喺度睇過日落，好靚。就咁出邊個公園好靚。因為金灣呢個地方咧，佢係人均擁有呢個綠植率最高嘅地方，所以咧，因為比較空曠人又少啊嘛，咁我哋呢啲海景啊、山景啊，真係非常之靚嘅，空氣都非常之好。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金灣係一個非常之適合養老嘅地方，你覺得？
都啱我嘅，會唔會咁？都啱我養老。係啊，因為聽講你已經退咗休啦嘛。係啊係啊，暫時旅居，遲啲再老啲就會喺呢度養老。其實都好啱啊！你話食嘢又咁方便，隔離就係我哋華發商都咯，係啊十分鐘行到過去啦。係啊係啊，周呢度行圍10分鐘。係啊，其實喺華發商都嗰度行去有一個星光市集咧，喺嗰個河邊度好靚嘅，又係好靚嘅，真係。周圍都係公園，呢個綠化真係好好。綠化好。其實我覺得可能好多香港嘅朋友會選擇呢度嘅原因咧，呢個應該都係一個比較大嘅比重啊，因為可能我印象中啦，香港你佢人多比較逼，所以可能你哋嚟到呢邊咧就會希望嚟到一啲人比較少啊，然後空氣又比較多啊，綠化比較多嘅地方。咁你會覺得喺呢啲生活方面咧，同香港比就係俾你自己嘅感受會有咩唔同啊？香港比較密集啲咯，好逼傑啊！你行步路出去咧都要左閃右避咁樣，好辛苦。但係呢度真係好闊，任你行，任你行。係啊。咁李小姐，我哋同大家傾下你買嘅係邊個戶型好冇？好啊。咁其實因為咧戶型肯定係我哋香港朋友嚟呢邊揀啦。你揀買房最緊要就係揀戶型㗎啦。係。咁你揀嘅係邊個面積段嘅咧？我買係95平嘅。95平。咁其實呢邊大家知道啦，有91、92啊、95啊、100幾啊，有好多戶型。咁點解你就係揀咗95呢個戶型？咁咧當時咧，我覺得呢個戶型點解好咧？因為佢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咁咧，但係佢又開放得嚟咧，佢係閂翻埋，即係你可以燙嗰個時候。好似我哋中意炒餸嗰啲閂翻埋。係啦，咁樣你開都好闊落啦，同埋佢係一個橫廳。咁你入去咧就冇晒啲走廊，係即係好實用咯。一入去個感覺就係好寬敞、好舒服。同埋飛機戶型咧就比較好啲咯。飛機戶兩邊一邊係主人房，跟住兩邊就2個房咁樣。咁即係變咗可用空間係多啲。明白。咁等於係其實你主人房同埋客房之間咧，其實有一個自己獨立嘅空間。就比如話屋企好少嚟客人啦，唔會話互相影響休息咁樣。係啦。包括其實橫廳咧，我發覺而家好多人中意橫廳。係啊，因為橫廳冇咗走廊位嘛。冇咗走廊位，佢就會俾你成個生活空間啦，闊落好多。比如話你中意有冇中意做瑜伽或者係中意喺廳度做啲其他嘢嘅話咧，都好大嘅空間俾你選擇。係瑜伽我就唔啱啦，普通喐下手喐下腳。咁喐下手喐下腳，平時中意喺屋企跳一跳都夠你跳啦，係咪啊？夠嘅。除咗戶型咧，因為我哋呢邊係精裝修啊嘛，呢邊會唔會好吸引你？好吸引，佢又有中央空調喎，咁我又唔使自己又花一啲錢去買呢個冷氣咯。咁又有去買嗰時又送呢個洗碗碟機，係啦，因為通常都係送呢個消毒爐嘅啫嘛。今次送埋洗碗機喎，呢個我覺得好吸引咯，唔使洗碗啦。係啦，同埋應該會慳咗好多時間，因為畢竟咧你如果唔係話長期一直喺內地嘅話，如果要你自己去裝修，應該係一件好痛苦嘅事。係，精裝修咧就簡單啲咯。等於你到時候買下家私啊，揀下啲床鋪啊啲嘢，直接都可以住咯。係啊，拎包入住，拎包入住真係好方便。係冇錯嚇。咁李小姐，你平時往返香港同珠海嘅頻次大概係幾多咧？我每個禮拜都會翻嚟呢度住幾日嘅，都會翻嚟住幾日。咁應該都會成日同朋友過嚟嘅嗬？有㗎，啲朋友成日過嚟黐我啲房住。咁佢哋成日過嚟黐你啲房住，會話我都想喺呢度買一套啊！呢度咁舒服。佢哋都有㗎，我都帶過啲朋友上嚟㗎。咁佢哋後尾都買咗2套，即係各自買一套。後尾跟住佢哋亦都帶咗啲朋友入嚟，又買咗一套咁樣。哇！佢搶得到都唔錯喎，因為其實你知唔知我哋呢度開盤嗰陣時係好緊張㗎啲貨源，真係都係要搶㗎。我知啊，因為嗰陣時我嗰個 agent 幫我去同我講嘅時候話，呢度開售嗰陣時夜晚黑凌晨3點幾已經有人排隊，嗰陣時我唔係好信㗎，你知唔知啊？係真係㗎。係啊，因為我就係冇買到第一次嗰輪嗰啲咯，咁變咗我想買嘅單位就冇啦。賣晒啦。係啦，賣晒。咁我就過咗幾日之後，我就上嚟先至買，到時嗰時候嗰啲單位，我想要嘅單位冇晒啦，基本都冇，係啦，就剩翻我而家買咗嘅鳳凰樓層，我都好好彩啦，買到鳳凰樓層，因為只係剩翻鳳凰樓層，一係就低層，係啦，所以其實你朋友都買得到，都已經好犀利啦。係啊，佢哋嚟買，係啊，佢哋都一睇就已經中意，佢哋自己住，其實住緊呢度附近嘅喎，佢都走去買多個喺呢度，咁真係好吸引佢哋咯。講明我哋呢度呢啲硬件配套真係非常之吸引佢哋。係啊，佢哋都好似我咁樣咯，一睇就即刻買。我都係咁啊。
咁李小姐，你對呢邊啲醫療呢方面咧有冇咩了解咧？其實我就唔係好了解嘅，但係我有一次有一個經驗啦，就係有一次我要去睇骨科，因為我整親隻腳，咁咧就去到附近嗰啲三甲醫院嗰度啦，咁就嗰啲人好好嘅，就會即係幫我掛號啦，應該其實喺網度做掛號，我又唔即刻去到幫我掛號，咁掛號又唔貴啦，25蚊啫，咁跟住又照咗 X-ray 啦，睇完醫生專科醫生，咁照咗4張片。咁係4張片加埋都係百幾蚊，係啊，我係冇買醫保，乜都冇㗎，係百幾蚊。如果香港淨係照一張片都要220蚊嚇，咁跟住就攞咗啲藥啊咁樣，成個過程都係即係好平咯，比較香港專科骨科就好貴啦。同埋喺嗰度泊車又唔使錢喎，冇錯，又翻到我哋泊車啦。對於你嚟講，內地醫院對比香港醫院，對你嚟講醫療最大嘅區別就係一個快啦，同埋啦價錢方面，一個平好多，一個貴好多，快靚正咯，快靚正係啦，平靚正係一句話講晒，係冇錯啊。咁其實啱先同李小姐傾咗好多啦，李小姐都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咁我相信咧，我哋屏幕前嘅香港朋友對金灣呢個地方都有一個非常之真實嘅一個體感啦。咁無論係我哋衣食住行方面咧，定係價錢方面啊，我相信呢個都係成為好多香港朋友會喺呢度置業嘅原因。咁接下嚟咧，如果大家對呢度感興趣嘅話咧，歡迎你哋嚟到呢度揾我哋，加入我哋。